Pokemon 劇多特色。第二集海猩猩，佢係隻海星，佢都係一隻海星。佢係沉喺水底嘅海星，佢係噴射海星，佢係遇溺嘅海星，佢係跳起咗嘅海星，企喺度嘅海星，小孩嘅海星，佢都係小孩嘅海星，仲係小孩嘅海星。點解小孩咁多海星？喺沙灘曬太陽嘅海星，曬完太陽又曬紅咗嘅海星，漂浮緊嘅海星，衝浪海星，全部都係海星。黏土海星，單腳企海星，住喺湖中間嘅海星，城市海星，張卡正閃啲又可以買過嘅海星，噴到飛起咗嘅海星，色違海星，好多星星嘅海星，其他版本嘅星星，星星2號，同馬路水母對戰嘅海猩猩。總之就係一堆海猩猩啦。完。